大家好啊！今日帶大家咧就去大金鐘啊。咁大金鐘咧就喺馬鞍山同埋西貢中間。咁我今日咧就係行山嘅時候咧，起步嘅時候咧就係都幾好太陽嘅。咁啊，奈何呢度行11公里咧就唔算話好長，但係咧中途咧就落大雨，咁啊都來了啦。咁梗係繼續去啦。咁今集嗰個精彩片段咧就包括咧就係上咗去大金鐘個頂嘅。咁上到去咧嘅時候咧就橫風橫雨，仲要係咧望住西貢全景嘅時候咧，好大雨，係啦，全個西貢都落緊雨嘅呢個位。咁啊，大金鐘個景咧就相當之優美啦。咁啊，望嘅景色都馬鞍山嘅景色。咁我哋起步咧就係喺馬鞍山站咧就係 B 出口起步。咁我哋咧就係穿過去新港城中心。係啦，跟住去到篤嘅時候咧，就係搭住呢架升降機，咁啊落翻去咧就係新港城啊。穿過新港城之後咧，就去到盡咧呢度咧就係有個有堂樓梯嘅。咁上翻呢堂樓梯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接翻上去馬鞍山嘅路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喺前面呢個紅綠燈嘅位置啦，咁啊，你馬鞍山路呢個紅綠燈嘅位置咧，我哋咧就係過馬路。你睇今日嘅天色幾咁清，藍天與白雲啦，行到咁上下都仲未見得到今日嘅氣郁啊。咁啊落大雨啊，咁啊嗱呢度咧就有堂樓梯，咁啊我哋就上咗呢堂樓梯先。咁呢堂樓梯之後咧就會正式咧，我哋就會進入去馬鞍山嘅村路啊。咁村路咧其實咧全部都係石屎路嚟嘅啫，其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咁呢度咧人哋仲話埋俾你聽有地鐵個標示，係啦。咁我哋呢度就轉左。就去馬鞍山村路，咁跟住繼續上啦。你睇下幾好太陽，我仲諗住滿心歡喜繼續行上去嘅時候呢，咁啊，你就去到某個位啦。嗱，呢度呢就係正式咧就進入去前方呢就係水塘位嚟嘅。不過呢，我哋呢就唔入去馬鞍山海水配水庫，喺呢個佢嘅側邊呢，咁就有一條路就轉右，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係而呢個咧就馬鞍山村路啦。咁我哋咧就係呢度咧冇路過，咁我哋過咗去對面馬路先，靠右行。咁咧就我哋繼續去沿住呢條馬鞍山村路咧就繼續行啦。因為咧住呢度係完全係石屎路啦，所以我 skip 晒好多地方啦。咁一路直去啦，去到第一個嘅迴旋處咧，其實咧嗰個迴旋處咧就繼續向前行就啱噶啦。咁亦都唔需要有太多嘅咩嘅諗法嘅。咁呢度都繼續會有馬鞍山村路嘅路牌啦。咁我哋都係繼續上就 OK 噶啦。咁上到咁上下一個涼亭啦，咁啊即係話你聽啦，繼續都係啱呢條路嘅，咁啊繼續上嘅啫。咁嗱，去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就會見得到咧，就係馬鞍山嗰個郊野公園燒烤場啊。咁我哋經咗個燒烤場之後咧，都係繼續嘅。係，咁啊呢度都幾熱鬧下噶。咁啊呢度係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靠右行。係啦，呢個分岔路就靠右行嘅。咁我咧就正式即係入村啦。咁我哋而家入咗村啦，咁就係啦。嗱，馬鞍山郊遊徑啦，咁我哋咧就我哋去咗個馬鞍山郊遊徑，咁啊，我哋就繼續向上行嘅。咁呢度咁上下咧，就會係去呢啲停車場啦。咁過咗個停車場之後咧，我哋咧就會進入山路啊，係啦。咁進入翻山路之後咧，咁就係上樓梯咁樣啦，係啦。咁呢堂樓梯之後咧，咁就係繼續上嘅啫。咁我哋咧就盡快咧就會去翻上去，接翻上一個嘅涼亭嗰度嘅。咁個涼亭嗰度咧就係麥理浩徑，係。咁呢度不停係咁上樓梯啦，呢度都係好 well develop 嘅路線嚟嘅。咁樣同埋啲石路都好清晰啦，你都唔需要擔心話蕩失路。呢個位置就相當清晰嘅。咁去到嗰個涼亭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係要去揾翻麥理浩徑嗰個方向。
咁我就去昂坪啊，係啦。咁啊，前面咧都有好多人喺度打緊卡啦。咁我哋望住個涼亭，咁我哋都係繼續向前行嘅。係啦，咁我俾大家睇睇呢個路牌，哇，幾多地方。其實咧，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咧就係大金鐘嘛。但係咧，點解我哋行呢邊呢？因為咧，大金鐘嘅方向咧，我哋向沿住麥理浩徑 M081個方向咧行嘅話咧，咁逆走翻上去嘅時候咧，呢邊多沙石路，如果我哋選擇用多沙石路嗰邊咧，行上山咧就冇咁跣。咁我哋首先去咗昂坪先啦。咁啊，昂坪之後咧，就一夜就轉左。就會係大金鐘呢度就西貢嘅景色啦。咁呢度咧一日轉咗上去嘅時候咧，咁其實呢條路咧都好清晰嘅，唔需要太過擔心。咁啊沙石路就比較多少少，咁啊大家要小心少少啦。咁啊上山都仲可以嘅，但如果咧你選擇係頭先所講啦，如果由麥理浩徑 M080嗰邊開始順走翻上去大金鐘咧，反而嗰個位置咧就比較上棘少少，因為咧落嚟嘅時候難，但係上去嘅時候都係容易嘅。咁啊，大金鐘其實都幾咁尖噶，咁啊，所以大家都要預留翻自己少少嘅體力啦。咁啊，上呢個嘅大金鐘，咁我哋一繼續上嘅時候，會望得到咧路線咧都唔算話係唔清晰嘅，咁路況咧都相當之清晰啦。因為實在太多人行啦，咁所以大家跟住翻嗰啲嘅沙石路去行咧，就已經係 OK 噶啦。咁啊嗱，呢度咧見到咧呢啲浮沙碎石嚟噶啦，見得到都好清晰嘅。都毫無懸念。如果你呢邊落嘅話呢，咁你需要多少少嘅體力去落山。咁但係我哋選擇用呢邊比較多沙石路去上山嘅話呢，咁就係比較上係安心少少嘅。因為上山容易啊嘛，落山比較難，所以呢，我哋反其道而行，都係可以上到去大金鐘嘅。咁啊呢堆咁嘅沙石路啦，咁啊如果你真係呢邊落呢，都幾棘手噶。咁啊，所以呢，我哋咁樣行嘅話呢。唔使太擔心。咁啊，繼續向上行嘅時候咧，你都見到咧，因為呢條路線嗰個嘅距離係沙石路嘅距離咧，都比較長少少。咁所以咧，你自己諗諗啊。如果你想象到呢一條路你係用落山嘅方式嚟落嘅話咧，係幾咁辛苦。咁啊，但係咧，好多人都係喺麥理浩徑 M080嗰邊上山嘅喎。點解？因為順路啊嘛。咁我覺得咧，順路同埋用體力嘅話咧，咁梗係用個腦去考慮咗條路沙石路多嘅時候咧，同埋做足功課先行嘅話咧，咁我就會寧願行多少少，咁就係會響昂坪營地嗰邊開始上山，咁咧就開心啲，係啦。咁昂坪營地嗰度咧，大概咧就係 M082嘅。咁即係話咧，其實最慘嗰樣嘢咧就係你行多大概多幾百米啦，未夠1公里嘅。因為其實佢嗰個位喺個涼亭開始計咧，就係喺080同 M081中間啊。咁所以咧都唔足夠話係由 M080行到去 M082，即係1公里嘅距離啊。咁啊呢度咧。開始咧，我哋上去大金鐘嗰度咧，都頭先所講啦，我哋就自取咁上嚟啦。咁啊，所以咧，去到某啲位咧，都係要手腳並用啊。咁啊，呢啲位置咧，咁你手腳並用嘅話，都係容易嘅。咁再加上啦，咁啊呢度啲路咧，亦都係成隻腳嘅腳位俾你上嘅。咁所以咧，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自己唔夠位去上啊。咁啊，再加上啦，呢度就算 even 係大風咧，我橫風橫雨上到頂啦，咁都冇問題啦。咁啊嗱，見得到啦，其實咧嗱，我都係冇戴手套嘅。呢段路線咧，其實都唔需要話太過戴手套嘅，因為都比較上都冇唔係好多嘅尖石啦，亦都唔係好多雜草，咁都 OK 嘅。不過咧，如果咧你計劃陣間係由大金鐘落山嘅話咧，有少少地方咧需要係用手去撥開啲草。如果你喺嗰個位置都擔心嘅話咧，其實我都 suggest 大家咧就戴翻對手套嘅。咁啊喺呢條路線嘅時候咧，都好快脆咧，其實都會係上到去大金鐘頂噶啦。咁我哋一路咧，其實咧我都影翻晒嗰啲實況俾大家睇啦。咁實況上邊咧，你都唔需要話係穿林啊，或者係嗰方面嘅
路段嘅。咁呢度都好多係都好 straightforward，同埋真係好靚嘅路嚟嘅。大家都完全都唔會話要用個腦去揾路啦，即係唔需要用隻眼去揾路啊，同埋唔需要用個腦去諗一諗點樣行，因為其實條路都好清晰嘅。咁啊嗱，唔好意思先啦，講聲咁啊，我行上山嘅時候咧，咁就落緊大雨啦，咁我哋就 even 上到去大金鐘頂嘅時候咧，咁都個鏡頭都濕咗，有少少水滴啊，咁啊唔好意思啊，咁啊上到嚟大金鐘頂嘅時候咧，可以俾你大家睇睇嗱，西貢呢邊係落緊大雨嘅，完全大雨嘅，係啦。咁我哋落山啦，咁啊嗱，落山咧，其實咧呢方面咧呢度咧就唔算話多浮沙碎石嘅，咁呢啲路咧都係比較上平坦少少，即係個頂個位啊，咁過咗個頂先至冇咁平嘅啫，咁先至會落斜，咁同埋咧呢度係碎石路會比較多，而唔係浮沙。咁齋碎石嘅話咧，其實咧你要 tackle 佢，其實都唔會話好難嘅，你行慢啲啲就已經夠啦。但係咧，如果加埋浮沙碎石嘅話咧，咁就會爭好遠噶啦。浮沙碎石就真係好棘手嘅。咁啊，你見得到啦，呢度啲路咧，咁嗱呢度有少少嘅浮沙碎石，但係呢條路咧唔算話好難行嘅。咁啊，我都見得到咧，我都係用正常速度。嗱，呢度其實我話所以係較快鏡，因為其實咧，如果唔較快鏡嘅話咧，呢條路都會呢條片會好長啊。係啦，咁啊呢度嗱有少少嘅碎石路啦，咁我哋再過埋呢啲碎石路之後咧，就會繼續係比較上邊直少少咁樣落翻去麥理浩徑 M080附近嘅位置啊。咁我一落山嘅時候咧，咁呢啲坳位咧就比較上面大風少少嘅，即係大金鐘落翻去嗰個麥理浩徑嘅時候咧，就比較上大風少少嘅。咁啊，嗱，你見得到啦，呢度啲比較上面咧係斜少少嘅啫。咁啊，落山嚟計嘅斜少少嘅話咧，頂實籠嘅，你咪揾個身坐低，跟住之後攞隻腳嚟落咯。咁就個 pad，如果真係有需要嘅，咪坐低咯。其實冇人會話你噶嘛。咁啊，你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去落山就 OK 噶啦。咁 even 就算呢度咧冇乜扶手位啦，咁啊大家都可以啲草咧比較低，所以其實都唔算話好多。會棘腳嘅，咁啊，大家都會望得到啦。其實 even 就算佢嗰度幾大風啦，咁都冇影響到話我拍片呢一個嘅鏡頭嘅。咁只係幾滴雨水黐喺鏡頭上邊啦。咁我呢度係冇計啊，落咗山先至再抹一抹個鏡頭，先至知得到其實都濕咗啦。係。咁嗱，前邊咧就其實咧就係麥理浩徑 M080啦。咁如果咧你繼續向前行咧，就係最麥理浩徑最靚嗰段咧就係灣曲山路段。但係我哋今日咧就因為橫風橫雨啊，其實咧就唔去灣曲山嘅路段啦。咁啊而家呢度咧就落翻去 M080左右咧就已經係 OK 噶啦。跟住咧陣間落到底嘅時候咧，我就會直接咧就係轉左行咧，咁就會落翻去嗰個涼亭，咁就係 OK 噶啦。咁啊，臨去到呢段路落大金鐘底嘅時候咧，呢條路咧因為多少少嘅樹木啊，咁啊反而咧棘咗腳添，係啦。如果反而你頭先冇乜草啊剩嗰啲咧，咁你都會比較上面容易落啊。呢度咧多草，咁啊呢條路就比較窄少少啦，咁啊最好就自己小心少少啦。咁而呢度直嘅話咧，其實嗰啲誒浮沙碎石咧，亦都唔算話好多，即係碎石會比較多少少啦。咁所以咧都容易過。如果你係喺另一邊落山，呢邊落山就反而係易啲嘅。你見得到啦，其實我呢度都行咗一段日子啦，咁啊，所以都奉勸大家都會嘥少少時間。咁啊，嗱，我咁快咧就去到麥理浩徑，上邊少少呢度就係頭先我哋落嚟嘅地方，係啦，大金鐘啊。我哋轉左，係啦，轉左，跟住之後咧，嗱就過咗個涼亭之後咧，我哋就唔去分，我哋咧就向住西貢方向進發啦。咁啊，大水井，
咁呢度咧，其實呢條路咧就叫做馬鞍山郊遊徑嚟嘅。咁呢個馬鞍山郊遊徑嘅時候咧，頭先所點解要轉左咧？如果你唔轉左嘅話，就轉右咧就會向住 M083麥理浩徑個方向行噶啦。咁如果我哋而家呢度咧就轉咗落去嘅話咧，就係往大水井。咁嗰度咧就叫昂坪新村啦，或者係茅坪新村啊、北港坳嗰一笪咧，都係我哋今日要去嘅目的地嘅。咁同埋咧，嗰個大水井咧，咁就係落咗去之後咧，咁就係去西貢嘅市中心咧，就比較快少少。咁就算咧唔係橫風橫雨嘅話咧，呢度咧都係一條嘅幾好嘅郊遊徑嚟嘅。咁呢條郊遊徑咧都係真係郊遊徑嚟嘅，咁亦都唔見得到啦。咁政府鋪晒啲石路嚟嘅，咁所以都容易行噶，唔需要太過擔心你自己話會蕩失路。因為呢條路咧真係好簡單嘅啫，直接落就 O K 噶啦，唔會蕩失路嘅，真係唔會蕩失路嘅。咁啊，最緊要咧就係去到底嘅時候咧，大水井會有個路牌，咁啊指你向下行咧，咁就出翻嗰啲新村。反而去到啲村嗰啲咧，嗰度開始咧就會比較上面多分叉位。咁嗰啲分叉位咧就最好咧就俾大家咧就睇翻地圖。咁我呢度咧亦都係響資訊欄嗰度咧，我亦都掉咗一條嘅路線嘅地圖啦。你可以跟住 download 翻個離線地圖咧，就去行咧，就可以好容易咁樣穿過晒嗰堆嘅茅坪新村啊、北港坳路啊，跟住嗰度嗰啲村公所啊，嗰啲各方面啦。咁跟住之後落翻去下少少嘅，咁係仲會有嗰啲等場上村啊，嗰啲咁都可以好容易過晒噶啦。咁所以陣間就會留意少少咯。咁啊呢條路咧，咁啊落到咁上下咧，其實都會係一啲嘅好似即係竹林咁嘅景啊。嗱，見唔得？兩旁都係樹，幾咁開心。咁我哋一路落啦，咁呢度係都會容易行嘅，咁都係啲樓梯啊，石樓梯，所以都唔需要太過擔心。Even 咧嗱，之前咧就係受過華加沙嘅遊輪之後咧，啲樹咧都係已經冧咗好多啦。咁我哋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因為呢條路都比較上多人行啊，咁有啲人都有份幫手清理咗有部分嘅路啦。咁我哋都繼續向住山下邊即係大水井嘅方向行就可以噶啦。咁一路行咧，頭先都所講啦，咁我哋會接翻上去少少嘅石屎路嘅。咁啊呢度前邊就有墳場啦。咁啊過咗個墳場咧，咁就係會去到一啲嘅大水井食水缸啊。咁啊陣間就會到嗰個食水缸噶啦。咁去到個食水缸嗰度咧，就會話你聽，其實咧有條嗱呢個食水缸啦。咁呢度有個牌，就係寫住大水井嘅。咁我哋咧就繼續咧就係向住大水井嘅方向行，係啦。咁啊再落啦。咁呢度咧就係個昂坪新村啊，講辣嘅，或者茅坪新村呢一欄，係啦。咁我哋咧過咗呢堆新村嘅時候咧，就繼續向前行。咁啊呢度咧就係茅坪村公所啊。咁我哋繼續呢度都幾有一個地標性啦。咁啊繼續向前行。咁呢個就係紅花村公廁啊。咁我哋繼續向住西貢方向行，總之繼續一路係咁上落去就啱噶啦。咁啊呢個係北港坳路啦，咁我哋繼續都係繼續落去嘅。咁啊過對面馬路係啦，繼續落嘅。
呢度咧叫等長路啊，咁其實冇乜作為嘅啫，咁啊，所以呢啲咁嘅標示我都費事講啦，因為呢度咧都比較順容易落啦。咁啊嗱，呢度今日嘅景色咧就相當之正嘅，不過咧如果唔落雨嘅話咧，可以睇晒西貢嘅全景，其實就相當之優美嘅。但係咧奈何今日咧就落緊雨啊，咁啊，所以就俾大家睇唔到個景色啦。咁啊嗱，去到呢度個位嘅時候咧，咁其實政府咧都知道好多人都係行落去西貢啊，所以咧你會見得到咧個標示上面咧話轉左咧就係會去翻西貢市中心嘅。咁我哋咧就跟住呢條路啦，咁就係轉左，即係繼續落嘅。咁我哋落到咁上下，其實咧政府咧啲路牌都話你聽，呢啲位係轉右嘅，見唔見到啊？有個路牌叫你轉右嘅，即係避免你入咗人哋啲村啊。咁啊都幾友善下嘅。咁我哋跟住呢啲路咧，咁就係落咗去先。咁呢度咧，其實咧呢條路咧一路落啦，一路落，一路落。咁落完之後咧，去到咁上下呢度咧有個大嘅分叉位，我哋就係靠左行。咁一路靠左之後咧，跟住一路咧落咧，其實都係靠右行就 O K 噶啦。咁呢度咧，你會見到好多人咧都係向住呢個方向出翻去個市中心嘅。咁你只需要跟住人行咧就已經 O K。如果你冇人嘅時候咧，其實頭先都拍咗片啦，話俾你聽，咁點樣出翻去嘅西貢市中心嘅。所以咧，你都亦都見得到啦，呢條路都係好簡單咁樣出去嘅啫。如果你真係驚嘅話咧，download 咗個地圖先啦，唔使諗咁多啦。呢條路我都會 show 翻晒條路點樣行嘅。咁嗱，頭先所講啦，咁靚嘅地方啦，咁就係包括係西貢啦同大金鐘呢條路線都值得去行一行嘅。咁啊，就 even 橫風橫雨啦。咁啊，我今日行完嘅時候來都來了，咁啊冇理由大風大雨唔上埋個大金鐘，因為爭少少就個大金鐘個位置，亦都話唔算話係好大雨，所以都係 OK 嘅，即係你唔算話落緊暴雨啦，即係咁都 OK 啦。咁我繼續向前行嘅。咁而家呢度咧，咁啊入咗啲村啦，咁啊大家就盡可能咧就係保持翻安靜啦，就盡可能唔好擾亂條村啦，或者係冇喧嘩，唔好食煙啊。咁啊，如果你有垃圾嘅話，咁啊帶出去翻西貢市中心先抌咯。咁啊係啦，呢度咧差唔多條片去到尾聲啦。咁啊嗱，如果咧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俾個 like 我啊。咁再且啦，就係有啲咩 comment 留個言。跟住之後嗱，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條 channel 嘅話咧，都可以 subscribe 埋我個 channel。咁啊有需要啲片咧，新片都會通知翻你噶嘛。咁啊有啲咩路線大家想行嘅，留多幾個言俾我啊。嗱，呢度就西貢市中心啦。咁啊西貢公路啦。咁啊嗱隔離就呢間甜品鋪啦。咁啊好出名嘅。咁啊大家望一望啦。咁我哋去住呢度等埋個紅綠燈就完啦。拜拜。